好，歡迎各位嚟到醫生會客室，我係主持侯君祥醫生。坐喺我隔離嘅有我嘅老友啦，亦都係風濕科方面嘅專家啦，風濕科專科醫生何志醫生。嗱，今日咧我哋想講一下咧，就係大家可能好關注噶啦。咁尤其係最近嘅天氣咧，又熱啊，又落雨啊，又打風啊，咁樣其實咧我哋好多身體嘅信號咧都會出晒嚟嘅。所以今日咧我揾咗個風濕科嘅老友咧，同我哋講下風濕病嚇。嗱，你好啊，何醫生。係，你好啊，侯醫生，好多謝你邀請我上嚟你呢個會客室嚇，真係好感激係。事不宜遲咧，我哋先講下咧，我哋大家都好關注嘅問題，其實我都有嘅。嗱，咁啊，我誒即係成日都係呢啲咁嘅季節咧，我就即係我覺得個腰咧，以前我受過傷咁啊，但係咧而家硬係咧一落雨啊，一打風嘅時候咧，就硬係有啲痛㗎啦。咁點解會即係翻風落雨啊風濕痛咧？呢樣嘢？哦，其實係因為咧通常我哋呢個咁嘅天氣咧，翻風落雨啊，或者有颱風咧，都係啲低壓槽受到影響咁樣。喺我哋人體嘅關節裏面咧，其實有好多感應到氣壓嘅壓力受體，咁所以咧一到咗翻風落雨或者打風嘅環節咧，就會特別痛啊。嗱，咁啊，其實我哋即係我哋好多嘅諗法都係覺得呢個係咪即係好傳統醫學嘅講法咧？其實而家阿何醫生講咗就，其實我哋都揾到一啲嘅科學喺度。其實我哋嘅科學咧都係不斷咁喺度與時邁進啦。我相信風濕科嚟講，雖然個歷史個病嘅歷史係好悠久，但係咧始終咧我哋都係要依靠好多新嘅一個治療嘅。咁其實有啲咩病人會揾你咧？阿何醫生？其實咧我哋西醫裏面嘅風濕科咧，係主要係泛指一啲自身免疫系統嘅毛病，係錯誤咁攻擊我哋嘅關節啊、滑膜啊同埋軟組織。咁所以就係譬如話類風濕關節炎啦嚇，譬如話一啲強直性脊椎炎啊、紅斑狼瘡啊、銀屑病關節炎啊，甚或者係一啲痛風啊嚇嘅患者咧，都會嚟揾我哋去幫助嘅。嗱，咁啊，所以其實就係喺嗰個嘅你聽過頭先阿何醫生講嗰啲嘅常見嘅嗰啲風濕科嘅疾病嚟講咧，都可能係唔單止係經常聽到，同埋好多時候咧都係有少少觸目驚心嘅喎。好似呢啲嘅病似乎都係啲好緊要嘅，係咪好難醫得好嘅咧？呢啲病？暫時嚟講咧，我哋而家咧隨住科學嘅發展咧，我哋發現越嚟越多嘅發炎因子啦，同埋嘅一啲標靶藥物咧，係能夠有效去治療呢啲風濕病，而且咧同以往嘅想像唔同咧，越早去求醫咧，越能夠去控制個病情嘅，早診早治咧，令到絕大多數嘅患者咧都能夠恢復返正常嘅生活。咁所以咧已經唔好似以前咁樣就覺得風濕病冇得醫。亦都唔係咧話有咗風濕病咧就會完全係失去工作能力啊，就冇咁樣嘅嚇。絕大多數嘅病人咧，其實好似你同我咁樣咧，都係維持翻一個正常嘅生活嘅。咁我哋喺個治療疾病嗰度，永遠都係講到就係我哋嘅 quality of life，我哋嘅生活質素嚇。你可以好似頭先阿何醫生講緊係正常嘅生活咧，呢個先係我哋治病嘅最終嘅一個目的啦。咁嗱，頭先阿何醫生講咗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概念咧，就係我哋近代嘅醫學嚟講咧，我哋都係好提倡嘅就係早病早治。咁呢個咧其實咧就亦都係我哋好多時候咧喺唔單止係風濕科，其實喺其他嘅疾病嚟講咧，都係早病早治咧。嗱，我哋先唔講呢樣嘢先。嗱，點解一個風濕科醫生今日嚟到一個皮膚科嗰度嘅醫生會客室，我哋講其實風濕科同濕疹咧有啲咩拉能咧？你可唔可以講下咧？透露少少咧？係啊。其實咧，我哋風濕嘅疾病咧，好多時都係啲自身免疫系統失調嚇，好似咧唔正常咁將我哋嘅軟組織啊、關節咁樣去攻擊嚇。其實咧同濕疹都好似嘅嚇，係一啲咧自身免疫系統過分活躍去攻擊我哋皮膚嘅組織。所以咧原來好多嘅皮膚病，包括即係可能係濕疹啊、銀屑病啊，都係一啲免疫系統失調。咁原來咧都可以同風濕病係息息相關嘅喎。所以好多嘅呢啲咁嘅免疫系統嘅病咧，都係炒埋一碟。嗱，至於點樣治療嘅話咧，下一節我哋翻嚟醫生會客室繼續慢慢揾何醫生傾。